做，佢點都同我出嚟做。可能咧會成翻落山咧，再上我仲衰。好似林地啊！我哋就話喺廚房嗰度喎，大公唔知啊，不過政府有兩個全部作死㗎啦，30幾億嗰度齊咗，係咪到時有？但係30幾億啦，你咁多人咧，一陣就 hea 晒㗎啦。牧羊人喺後邊。廁所啊，益玲，呢個廁所啊，係啊。嘅啲天氣 OK 嘅，係啊，又諗唔到送咩俾你，咁咪送你行山啦，係咪？哇！試下糖都好啊！未打過拼哥哥啊！喺英國而家啲人反正即係後邊嗰個大金鐘啫。
喂，錄影可唔可以唔好開我個名咧？ Albert，幾棚啊呢度？用多啲手得唔得？唔得就我嚟。Hold on， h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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ld on， 唔好啊，唔好揀嚟。OK，well done，well done，well done。飲風茶，你哋啊，騙我啊！想話係就係啦，我哋都唔知嘅其實。上到嚟呢度冇得再落，肥仔唔啱㗎啦。我家姐都未鬧人，冇料到呢條路。如果有料到，佢鬧咗啦，冇問題。我未成鬼散圖。咪係咯，冇問題。佢仲要震音添啊，嘈起上嚟。咁樣都未出呢啲係啊，聲震音。正所謂呢一級係有啲難度嘅。嗱，佢過咗啦，佢都好叻。勝在咩啊？夠短啊！嗰隻腳咁短就容易收啲嘅。係啊，我都唔得，我都分兩步頭先嗰度。勝在夠短啊！好。我梗係俾人。唔係好似福星咁，我攞咗勁幼咁，你實就一聲攞出去。好驚㗎嘛！哇！呢棵嘢都好慘。掛住話 Albert 啊，掛住喺個 guest list 度。所以咧，唔好諗呢啲嘢。嘥走咗 Albert 呢個 guest list，唔可以再請佢食飯。嚇佢錄緊我我飲酒啊！你平時星期六坐船或者今日晚餐？我係咁意揾少少嘅招呼 Mary 啦。係啊，呢啲直頭同佢洗塵。咁你咪永遠都記得阿隊長咯。洗塵啊，洗塵。咦？使唔使等你行埋我哋先？咩山啊，哥哥？真係，你拍俾佢睇，大唔大樣？係啊，下山唔計數嘅，個個都話。呢一個姐姐影下佢啲 hiking gear 啊，真係勁啊，真係。攞一個呢個翻學中學生翻學嘅袋，一樣咁行，跟住着一對唔知咩嘅 New Balance 㗎。 New Balance 係啊，呢啲先犀利啊！勁啊！零裝備行去行。佢咁就行咗呢個石崖北脊啦，食個夜粥啊！食個夜粥啊，肯定。右腳搭你頭先左腳嗰個位，右腳踏咗。
踏前一步，踏前一步，係啦。OK。坐低落，坐低落 ，OK 嘅。坐低，坐低，坐低。一陣行完山，我帶你，叔叔帶你去買褲，穿咗條褲唔緊要。唔緊要啊，冇穿個肺就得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啲42寸腳長嘅呢個，梗係落到啦呢啲。裂咗㗎啦，可以再裂㗎。醫生叫我小心啊。你想象唔到。你望下，夠膽！我哋仲喺對面過嚟㗎，你望下啦。有啦！你個對面都冇。你可以唔落㗎，落翻你坐陣，你坐陣涼陣風先啦。係啊！我哋終於到了，影翻個環迴360先，已經嚟到呢度，我哋行咗幾耐啊？2個鐘頭50分鐘。我哋頭先行嗰啲路係咪真係？一定要直升機啦！哇！重傷啊！重傷啊！慘啊！慘啊！黃竹山到咗啦，566，第二個山，係啊，好犀利啊！第二個山，第二個，今日4個咯，對面水牛、黃牛咁啊落山啦。好嘢，行晒啦！上咯！嚟啦！嚟啦，可以轉啦！呢個黃牛係點咩？我唔記得咗啊！咩歌嚟㗎？隻仔嘛係嘛？啊！有隻仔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，有隻雀仔跌落水，被水沖去。過一個圈未啊？幾好，夠，震音爭掂咋？你陣哇，好叻啦，兩個，犀利啊！4山連走啊，今日嚇！石牙山，呢個咩？黃竹山、
水牛，跟住呢度黃牛山。OK， 我哋呢度收隊放飯。個山頭你話收隊放飯。影緊我哋落嚟咁喎嚇。誒很好啊！呢度有條路上山㗎喎。
啊，多謝。